姐姐，今日嘅時間呢係2019年嘅5月25號。咁本身啦，我哋喺Up Live 直播間嗰邊呢，咁我就有一位嘅朋友啦，咁佢就係叫做招財貓。咁啊，招財貓呢，佢就尋日呢就已經同我講呢，就係話，喂，水果姐姐你聽日講鬼故喎，咁你講離島嘅靈異故事，咁佢就話啦，離島嘅靈異故事。澳門算唔算啊？咁其實咧，澳門咧都可以，即係佢唔係離島，但係佢都係一個島國嚟噶嘛，即係一個小小嘅一個島啦。咁都可以係同我哋分享。咁到底香港嘅離島有啲乜嘢嘢呢？咁其實咧係有呢個喜靈洲啦，大家唔係覺得哇，好似都唔係好熟悉咁樣。坪洲啦、長洲啦、南丫島啦，咁呢啲就可能會比較熟悉啲。咁如果大家係有對喺呢一啲嘅地方，忽然之間諗起，哇！其實我喺呢一啲嘅地方嗰度都曾經有發生過一啲好古怪嘅事件喎，咁啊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咁我哋講翻阿招財貓先啦。咁阿招財貓呢，佢就話呢，佢去澳門旅行嘅時間呢，就覺得自己進入咗一個異空間喎。咁我呢，就將佢嘅故事呢，就演繹咗出嚟嘅。上星期六，我同屋企人去咗澳門一日遊啊。去大三巴牌坊嗰度影相嘅時候，我掛住玩手機，冇睇到路喎。跟住我好唔好彩咁撞咗埋條燈柱度，之後眼前覺得好似白晒咁，然後我就見到好多葡萄牙嘅人。一開始我都冇為意㗎，我諗住澳門都應該好多葡萄牙人嘅，但係慢慢我就發覺有問題啦。冇理由我眼前見到嘅全部都係葡萄牙人，而冇其他國家嘅人㗎嘛？例如香港人啊、大陸人啊咁樣。我眼前呢一班葡萄牙人喺大三巴嘅牌坊出邊嘅樓梯嗰度企滿晒喺度，而佢哋好似唔知做緊乜咁㗎喎，又唔係影相，又唔係做啲乜嘢，淨係企咗喺度，每個人都好似冇動作咁。起初我都冇為意㗎，慢慢睇清楚，原來佢哋着緊好似制服咁樣嘅衫㗎。呢套制服有3種顏色嘅。咁之後我就醒咗啦，又見返正常嘅人，我就覺得好奇怪啦。我問我屋企人，到底我發生咗咩事呢？佢哋話我撞咗落條柱度，傻咗咁係咁喺度笑喎，笑咗一陣間就停咗。咁好啦，我當自己黑仔啦。又見到呢啲嘢之後，我返到香港上網查下，原來澳門以前葡萄牙殖民地嘅時候，我發現相片之中，我見到葡萄牙士兵嘅海陸空三軍同我喺澳門見到嘅一模一樣㗎。我懷疑我回到過去葡萄牙殖民地嘅時候嗰陣時，我好似去咗異度空間咁。我隱約聽到佢哋叫咗一個葡萄牙華人嘅名，係4個字嘅，我就返到嚟香港再查下呢個名啦，原來係一個烈士嚟㗎，喺澳門葡萄牙殖民地嘅時候守住大三巴牌坊嘅一個士兵嚟嘅。佢係喺嗰度俾炸彈炸死㗎，就係因為佢保護咗牌坊，然而做人肉擋箭牌。我唔覺得我自己係發燒或者感冒同埋亂諗嘢，因為我從來都冇睇過有關澳門歷史上嘅嘢㗎，我係事後先至再睇返嘅。所以冇可能我喺嗰個時候就已經知道呢一個人嘅名㗎，同埋我亦都唔知道以前嗰度嘅華人士兵係咩嘢衣着㗎。咁最後我都係當自己黑仔啦，又見到嗰啲嘢。好啦，咁大家呢見到我哋畫面上面嘅呢，招財貓呢，佢就係提供俾我嘅相片嚟嘅。嗰個故事入邊呢，就講咗話，嗰啲嘅葡萄牙士兵呢，好似一碌木咁樣，即係唔可以咁講，唔係一碌木咁樣嘅。係好似乜嘢都冇做，好似啲骨牌咁樣企晒喺大三巴嘅呢一個位置。咁佢呢依圖片上面呢，亦都圈咗，佢哋係好似骨牌咁樣排咗，企咗喺大三巴嘅呢一個位置，咁就企晒喺度一棟棟。因為佢就肯定自己係喺現代嘅，只不過係佢暈嘅時候，就好似佢嗰個意識去咗第二個空間咁樣。多謝招財貓嘅故事提供啦。咁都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一個分享。好啦，咁我哋翻嚟今日我哋嘅直播嘅重點先啦。咁今日呢，我係想同大家呢去講一個香港嘅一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呢，就係叫做坪洲啊。
咁坪洲咧係香港人好中意去郊外去郊遊嘅地方嚟㗎，唔少嘅香港人咧都有去過坪洲嗰度去做下啲郊遊啊，又或者甚至係去坪洲嗰度去睇星，又或者係露營嘅。咁我哋咧就講講呢個坪洲嘅一個歷史先啦，好唔好啊？原來咧坪洲咧本身咧係一個工業嘅重鎮嚟嘅喎。喺1939年嘅時候咧，中國咧有一個火柴廠咧喺嗰度咧係興建咗㗎。咁所以咧，島上邊咧，亦都有一個好大規模嘅一間嘅工廠，就專門係做火柴嘅。係有一啲石碑咧，就話俾人哋知，哇！呢度就係坪洲啦，呢度係一個工業重鎮嚟嘅咁樣樣。咁原來火柴廠咧高峰期嘅時候咧，係聘請咗幾多個員工咧？係有成700名員工咁多㗎，而且咧仲有成18個部門㗎。佢哋嘅火柴嘅產品咧，佢哋嘅成品咧，更加係遠銷到去東南亞啦。而且咧，仲有設有呢一個23個貨倉㗎，咁可以話咧係真係盛極一時㗎嚇。咁但係咧，而家咧坪洲咧就已經得返幾千人嘅居民咧喺坪洲嗰度住㗎啦。好啦，咁我哋翻嚟我哋坪洲呢一度啦。咁啊啱啱咧我就講咗咧，原來坪洲咧而家就相對嚟講就比較即係人煙就比較稀少一啲啦，即係相對嚟講香港咁多人嘅地方咁啦。咁咧，但係其實咧，而家咧坪洲咧都仲係有人住嘅。嗱，唔講唔知喎，原來坪洲咧，佢喺1978年嘅時候咧，係有一間戲院㗎。嗱，呢一間咧坪洲戲院咧，就係喺坪洲嘅一條街道上邊啦。咁但係其實唔講唔知咧，我知道咧，原來咧長洲咧以前都係有戲院嘅。咁但係當然長洲嘅戲院就而家都拆咗啦。咁依間嘅坪洲戲院咧，佢就而家咧就未拆嘅，都仲係依然係坪洲，但係咧就冇人去放映電影啦。因為原因咧就係佢咧喺1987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結業咗噶啦。咁咧由於可能就係因為有太多人已經係搬走咗啦，又或者係坪洲嘅居民越嚟越少，所以咧佢哋亦都係對戲院嘅需求咧亦都係漸漸就越嚟越少啦，即係可能個戲院就係咁樣樣冇人睇，咁冇人睇，咁你又要交租，又要燈油火蠟各樣嘢咁樣樣，戲院咧就喺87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停止咗運作㗎啦。咁但係咧而家咧都仲係依然係喺嗰個，都仲依然係可以喺坪洲嗰度咧見到佢嘅蹤跡嘅，即係未拆嘅。咁咧有啲嘅大膽啲嘅朋友咧，就曾經咧有入過戲院嗰度探靈喎。咁我哋入去睇下戲院嘅內部係點樣樣啦。好啦，咁嗱，我哋呢啲咧就係一啲嘅雜誌社定唔知係一啲靈探嘅朋友咧，就偷偷地唔知用啲乜嘢方法鼠入去入邊戲院嗰度影出嚟嘅相片嚟嘅。咁我哋見到啦，呢個戲院咧就都仲係維持喺80年代至90年代初咁樣嘅設計。咁佢嗰啲嘅凳咧就係完全係平排㗎啦，咁地下咧亦都係石屎地嘅，因為我哋而家啲戲院多數都係嗰啲地氈地㗎嘛，好似喺街度睇嘅咁樣嘅，咁而且咧佢就亦都係冇嗰啲樓級嘅，都係一平排咁樣，咁就其實都見到個環境都已經係都破破敗敗㗎啦，冇人打理，咁但係大家就會覺得好奇怪啦。咦，咁既然冇人打理，咁點解唔拆咗佢呢？咁可能香港唔拆嘢嘅原因呢，其實都可能有好多嘅。咁啊，可能係有關啲業權嘅問題啦，又或者可能係根本冇人想去發展呢個地方，咁咪唔搞佢咯。咁亦都係有機會嘅。個售票處呢，仲係停留咗喺15蚊一張飛嘅嗰個狀態。哇，其實我哋香港都好似冇試過15蚊一張飛喎，所以15蚊係真係好抵啊！咁但係講緊嗰陣時已經係唔係都未夠90幾年，已經係80年代後期咁，所以其實15蚊都我唔知係大概幾多錢呢？我哋要問下喺80年代出咗嚟做嘢嘅朋友，可唔可以俾啲回應啊？因為咧有傳聞咧就係話呢間戲院咧，自從荒廢咗之後咧，就開始咧成日喺夜晚黑咧都傳嚟一啲戲院有人睇戲嘅聲音。我初頭都以為肯定係一啲全院滿座嗰啲傳聞啦咁樣，但係原來唔係啊，係坪洲戲院周圍附近呢，係有一啲嘅民居，有啲居民呢，佢話夜晚黑呢，或者行過去嘅時候呢，都覺得戲院入邊呢係有啲好熱鬧嘅聲音。咁呢亦都係咧曾經有聽過咧有啲嘅男人聲咧喺戲院入邊傳出嚟，咁因此咧就啲人咧就話呢間戲院咧非常之猛鬼。咁初頭咧我都以為話，喂，咁呢啲肯定係好似係家寶話齋，喂，傳聞嚟嘅啫，有冇咁猛啊？咁原來咧
真係有一單事件呢係喺戲院嗰度發生咗。原來呢，戲院呢曾經係有一個嘅唔知喺邊一度嚟嘅男人呢，就喺戲院嗰度呢吊頸自殺，先至傳出有呢一個靈異事件發生嘅。咁跟住我呢，就嘗試去揾呢一個嘅靈異故事，到底係咪真係有呢一個，係咪真係有人喺入邊吊頸啦？咁我就發現呢，原來喺2010年3月23號嘅時間呢，真係有一位38歲姓董嘅男子呢，係被警員發現咗喺呢一間嘅戲院嘅入邊吊頸自殺，而且呢，消防員呢去到場救佢落嚟嘅時候呢，就已經係證實咗佢係氣絕身亡㗎啦。咁咧，警察咧就已經係調查咗個事件之後咧，就係發覺係冇可疑嘅，應該係自殺。咁所以咧就將佢列為呢一個屍體發現案咁樣去處理嘅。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間嘅戲院咧係真係有人喺入邊死過。附近嘅街坊咧就話成日都聽到入邊咧係有男人嘅呻吟聲，即係未發生呢一個男人喺入邊自殺嘅事件之前咧，就已經係有傳聞係有人喺入邊自殺㗎啦。咁但係再之前嘅傳聞，即係喺10年之前嘅傳聞呢，我就揾唔到有相關嘅資料。但係即係就10年之前呢，就純粹傳聞，但係10年之後呢，就真係揾到一個男子喺入邊吊頸身亡。至於佢係用啲乜嘢方法入到去呢，咁就冇人知道啦。直至到係有警員偶然間入去發現佢嘅屍體，先至將佢條屍解救咗落嚟嘅啫。坪洲呢一個地方呢，咁大家呢都會覺得，哇，咁少人，咁可能都會有啲人特登去走去嗰度自殺，會唔會呢？大家會唔會有咁樣嘅想法啊？咁呢，就經我呢去呢個平洲之遊呢去調查一次嘅時候呢，就真係俾我發現咗呢，原來真係有好多人呢特登走去坪洲呢個地方自殺喎。我唔知道係咪真係因為佢係因為少人啦，即係博係唔會咁容易俾人發現啦，即係或者係有啲人一心求死啦咁樣。咁所以先至特登走去呢度自殺。咁原來呢，最近呢，喺2018年呢，上年嘅10月嘅時間呢，就有一對嘅情侶啦，咁就係一男一女，咁就係去到坪洲嘅某一間嘅屋嗰度呢，就係燒炭自殺嘅。呢單嘅案件呢，其實就而家應該就係個女仔呢，就係進行緊，應該可能係被起訴緊嘅。因為點解呢？呢一單嘅自殺事件呢，就係男仔女仔就已經係一個呢就係50零歲，一個就係40零歲嘅。佢哋呢就雙去到坪洲呢個地方呢，就係燒炭。咁但係燒炭嘅時候呢，就係個女仔呢，就唔知點解係被人哋救翻出嚟嘅時候呢，佢都仲係保持清醒。但係個男子呢，就係已經係氣絕身亡啦咁樣樣。咁但係呢，好似有一個傳聞就係話呢一個女子呢，佢係有心係想置呢個男子於死地，而策劃一次嘅假自殺嘅事件咁樣樣。咁就但係而家事件就仲係調查當中，咁所以我哋都只係知道有呢件事件嘅發生，到底係點樣樣呢？可能遲啲呢，就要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嘅資料，又或者係再報道出嚟，咁我哋先至會知得清楚啦。坪洲呢，咁佢都係有幾個唔同嘅地方嘅。咁我就見到佢咧係有呢個東灣啦，亦都係有南灣咁樣嘅，係咪呢？咁有好多嘅父母啦，星期六日就會帶啲仔女咧過去坪洲嗰度咧，就係特登去啲石灘嗰度咧，去帶佢去睇一啲好獨特嘅一啲嘅石。咁但係咧就俾我發現到咧，原來喺呢啲嘅石灘嗰度咧，竟然係有啲靈異事件發生嘅喎。咁喺我未講靈異事件之前呢，我就要話俾大家知呢，揾到一啲嘅新聞啦嚇。咁呢一啲嘅新聞呢，就係包括2012年嘅7月30號啦，名嘅外籍人士呢，喺呢一個坪洲嘅東灣附近被發現呢，有一具嘅男屍呢，就倒卧喺呢個石灘之上。當地嘅居民啦，咁就佢係路過嘅時候呢，見到呢一條屍體嘅。咁所以咧，先至係報警嘅。咁呢一條嘅男屍咧，就係身穿呢個墨綠色嘅短袖 T 恤嘅，係一名嘅外籍人士啦。警方咧就話相信咧，佢就係應該喺坪洲嘅手指山行山嘅時候咧，唔知係失足啦，定係發生咗啲咩事，就可能係墮山，跟住就死咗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被一啲嘅潮水咧就推返上去石灘嗰度咁樣樣嘅。警方咧亦都覺得呢一個嘅案件咧，亦都係冇可疑嘅。咁但
但係咧最奇怪嘅就係咧呢一個嘅外籍人士咧，佢身上邊咧係冇任何嘅身份證明文件嘅喎。咁當然你哋可能話可能佢係一啲行山人士，咁可能就覺得自己平時都已經行開嗰一座山㗎啦，咁所以佢哋冇帶身份證明文件，又或者係佢真係失足跌咗落山，咁然之後俾啲海水沖走咗，即係令到佢身上邊所有嘅身份證明文件即係一張紙嚟嘅啫嘛，即係話一張卡咁樣沖走咗都唔出奇。咁總之就係無法證實佢係邊個啦咁樣樣。咁呢一單嘢呢，就係喺2012年嘅7月30號發生嘅。咁之後呢，我又再揾喎，咁竟然又俾我發現呢，2013年嘅3月30號呢，又發生咗一單浮屍事件喎。咁嚟呢一單嘅浮屍事件呢，就係有一名而家都係又係未揾到佢個身份係到底係邊一個嚟㗎？就係有一名嘅男子啦。咁佢就係同我水草姐姐一樣係金色頭髮嘅，但係佢就係亞洲人嚟嘅，即係同我一樣啦，即係染咗金色頭髮啦。咁佢咧就係被發現喺坪洲嘅石灘嘅海岸上邊啦。咁就係佢揾到佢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屍身發臭，而且咧係雙拳緊握嘅。仲有就係咧，佢手臂上面咧就係已經係伸直咁樣，即係類似就係好似好捉實一啲嘢咁樣嘅。咁但係咧身體上面就冇明顯嘅傷痕。警方咧調查佢嘅時候咧，發現佢嘅背囊入邊咧就非常之重。咁就係打開佢個背囊一睇咧，就發現佢係裝住佢個背囊嗰度咧係裝住一啲正常人唔會孭嘅一啲嘅硬物。因為初頭咧警察咧佢就覺得，咦，點解呢一個嘅呢條屍體背住嗰個背囊係咁重嘅咧？咁樣咁初頭咧佢就以為係個背囊可能吉咗，咁啊入咗啲水，咁入咗啲水，咁啲水都有重量噶嘛，咁警方就以為係個背囊入邊啲水入邊有重量，咁啊打開嚟睇啦，咁打開嚟睇就發現唔係一啲尋常嘅重物嚟嘅。咁因為咧報紙嗰度咧就冇講話入邊到底係啲乜嘢，警方咧亦都係懷疑呢一單案件咧係有可疑，可能係一單嘅尋屍事件咁樣嘅。咁但係到而家咧都仲係未揾到佢呢一名嘅男屍嘅身份證啦，亦都係唔知道佢嘅身份嘅。咁所以咧亦都係一單嘅懸案嚟嘅。呢個海灘嘅附近咧係揾到佢嘅屍體。如果你哋即係去坪洲嘅海灘嘅時候咧，咁你哋咧就不妨咧要多啲去東張西望啊，即係要留意下喺一啲嘅石罅嗰度咧，到底會唔會卡住一啲嘅屍體？因為其實咧原來咧發生呢一個屍體事件咧，基本上係差唔多每年都有一次。咁啊講翻最近期一單啦，最近期一單咧竟然仲有除咗人嘅屍體之外咧，仲有海龜嘅屍體。咁大家可以睇下圖片。係啦，咁就係有一個無頭海龜嘅屍體咧，亦都係擱淺咗喺呢個石灘之上嘅。咁到底即係點解會冇咗個頭呢？咁當然大家都可能會有好多嘅猜測啦。有機會就係俾一啲嘅螺旋槳打甩咗個頭啦。咁又或者可能係佢本身已經係死咗，跟住就擱淺咗。咁然之後就可能個頭就比較遠啦，周圍撞下咁樣就整甩咗，唔知啦。總之就係被發現咗佢嘅時候呢，亦都係一個無頭嘅屍體嚟㗎。係啦，咁我哋啱啱所講嘅呢，就係大概就係呢一啲嘅石灘附近嘅。咁我哋呢，準備就進入今日嘅呢一個嘅戲肉啦，好唔好啊？咁呢，就關於呢個坪洲嘅呢，我亦都係揾到有相當多嘅一啲嘅資料嘅。咁我哋呢，首先呢，就聽下我錄咗音嘅一啲嘅故事先啦。坪洲真係一個有趣嘅地方啊！喺每一個角落都好似收埋咗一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咁嘅。聽過好多人講啊，包括居民、電台、聽眾、網友都有講過，坪洲嘅山上邊有一間鬼屋㗎，係一間荒廢咗幾十年嘅民居，冇人知道原本係咩人住嘅。亦都唔知道後來係因為咩事而荒廢，亦都冇辦法從中去作出深入嘅探究。傳說就係話，凡係闖入呢一間廢屋嘅人，夜晚黑瞓下，都會不知不覺之間俾一種神秘嘅力量抬出屋外㗎。朝頭早醒返，先知道自己離奇咁樣瞓咗喺屋出邊，之後就嚇到狂奔落山。當然好多人都唔相信呢個傳聞㗎。有啲人甚至特登去廢屋嗰度瞓一晚添，做一啲膽量挑戰咁樣喎。結果出現同一個狀況，
鬼屋之名就係咁樣傳開咗啦。啱啱我哋而家啱啱呢個故事呢，咁佢咪講呢一間嘅鬼屋嘅，咁呢間嘅鬼屋呢，咪係有經常會有人入去探險嘅時候呢，就話俾人哋搬咗出街啊嘛。好中意嘅一個節目主持人啦，阿雲海先生呢，咁佢係有去過平洲呢，就做過一個探險。咁你可以睇翻呢《格羅之離》，就係雲海先生嘅一個網台啦。咁佢呢入邊呢，第24公里嘅時候呢，佢有講過。佢係有一個好詳細嘅一個平洲嘅一個一日遊嘅咁樣，咁佢咧亦都係揾到當地平洲嘅居民咧去做咗一啲嘅訪問啦咁樣，咁佢亦都咧係有特登走去搜尋嗰一啲嘅屋啦，就想去揾嗰間嘅廢屋。人煙係已經係比較稀少啊，咁原來有好多嘅屋咧都已經係荒廢咗，咁所以其實到底邊間先至係傳說中嘅廢屋咧？而家有好多人咧都話去平洲廢屋嗰度去探險㗎，到底佢哋係咪去啱咧？咁啊真係唔知啦，係咪真係會你去啱都不特止喎，你係要去嗰度瞓一晚，你睇下會唔會俾人哋搬走，先至係知道自己係咪真係住啱嗰間屋。咁關於呢個平洲呢，啱啱呢我哋就講咗呢，就係呢一個地方呢。咁其實就係喺個石灘附近嗰度呢，係經常呢會係發現咗一啲嘅屍體啦咁樣。咁我哋而家呢，就聽下呢一個石灘，原來呢係有當地人呢經常性係見到紅衣女鬼嘅。故事到底係點呢？當地一啲嘅老人家曾經有講過，話經常有人見到一個着住紅色衫嘅女鬼，成日都坐喺碼頭南邊嘅石灘上邊㗎。佢靜靜咁樣望住大海，目擊嘅時間多數係夜晚深夜嘅時分，四周可以話係漆黑一片㗎。有啲老人家大約4至5點嘅時候就會起床晨運㗎啦，就係嗰啲老人家見到呢一個女靈體啊。你可能會問，點解啲老人家知道佢唔係人而係鬼呢？原來呢一啲嘅老人家都知道一單真人真事嘅慘案啊！佢哋認得出呢一個女鬼嘅面孔，就係呢件事件之中慘死嘅死者，所以就知道佢係鬼而唔係人咯。啲老人家話有一個女人帶住自己嘅仔女跳海自殺㗎。原來件事係咁樣嘅。早喺70年代，有一個叫做陳慧珠嘅女子，當時只係得20至21歲嘅咋。生活喺九龍坪石村，係一個年輕嘅製衣女工嚟嘅。本身係生活喺九龍嘅人，平日好少會去平洲呢一啲小島㗎。後嚟有一次偶然嘅機會，就改寫咗陳慧珠嘅一生咯。好啦，到底係發生咗一啲咩事呢？而改寫咗佢嘅一生呢？咁呢一啲嘅居民呢，就係見到嘅呢一個經常喺石灘上面出現嘅呢一個女性呢，原來就係陳慧珠嘅本人。咁到底佢個樣係點樣嘅呢？咁我哋呢會有相片呢會show 到出嚟嘅。咁如果大家覺得驚嘅話呢，咁可能就遮住半邊個 mon 啦嚇。嗰一次有個同廠女同事要結婚，擺喜酒嘅地點就係平洲啦。由於陳慧珠同嗰個女同事都幾熟嘅，所以就擔任咗呢位女同事嘅伴娘啦。一個好同事揾到處好人家，成為佢嘅伴娘，所以就去離島去飲呢一餐喜酒啦，係好令人興奮嘅事嚟㗎。但係陳慧珠萬萬都估唔到，佢就喺呢一次嘅婚宴當中識到喺呢一場婚宴之上嘅伴郎蘇耀歡。兩個人認識咗之後，慢慢就發展成為情侶啦。呢一段關係可以話建立得一啲都唔容易㗎，因為女方嘅家長唔接受呢一個生活喺平洲嘅男朋友。因為女方嘅家長始終都係覺得平洲係一個好偏遠嘅地方，雖然冇外國咁遠，但係因為遠離屋企太遠啦，所以佢哋都唔係咁想佢哋交往。由於兩個人真心相愛嘅，最終排除萬難咁樣結成夫婦。陳慧珠喺婚後亦都搬到去平洲，入住咗大農村嘅一間石屋。根據報道，蘇先生唔煙唔酒，脾性直率，係一個好老公嚟㗎。但係佢一個思想上嘅問題，就令到兩公婆嘅矛盾日益加劇。原來蘇先生係一個極為傳統同埋保守嘅人嚟㗎。佢認為婚後生男仔傳宗接代係人生必然嘅事。可惜陳慧珠結婚之後淨係生咗2個女，呢個思想就令矛盾加劇啦。
莫講話係80年代啊，就連今時今日嘅華人社會，仲有好多地方保持住呢一種封建而蠻不講理嘅古板思想㗎，認為必須要生男丁，更加話生女係蝕本貨添。到底華人嘅思想有幾進步呢？我哋都可以喺呢啲小事之中揾到一啲蛛絲馬跡。蘇先生本身就係一個賣玉器嘅小販，佢時不時都會喺油麻地嘅廣東道玉器市場嗰度買一啲玉塊返去平洲嘅，之後再經加工，再喺離島嗰度擺賣。而佢嘅妻子陳慧珠亦都有協助擺賣嘅。原本一家4口都可以話係樂也融融㗎。但係蘇先生畢竟見到所生出嚟2個都係女，成日都記掛住繼後香燈嘅問題，兩公婆就開始為咗呢一件事成日都鬧不和，之後關係就越嚟越差。喺1958年4月6號，佢哋一家人同埋蘇氏其他嘅親屬去到掃墓，返到去平洲嘅時候，直至到4月11號，2個人又因為生仔嘅問題而引起咗爭執。憤怒嘅陳慧珠喺夜晚黑打咗電話返娘家之後，就同姐姐講，表示要返娘家度暫住。跟住佢就掛斷咗電話啦。於是陳慧珠嘅家姐就準備咗床鋪等佢返屋企啦。當晚陳慧珠就帶住5歲嘅大女海穎同埋3歲嘅幼女海玲，激動咁樣離開咗夫家。蘇先生原本以為佢哋會返咗去娘家。那一邊廂，娘家嗰邊嘅人一直都等唔到陳慧珠3母女出現喎。蘇先生就以為佢淨係去咗朋友屋企暫住啦，於是就冇報警。2日之後，亦即係4月13號，喺朝頭早嘅10點45分，蘇先生響離家10分鐘路程嘅愚公石附近揾到3母女，但係揾到嘅係佢哋3母女嘅屍體啊！蘇先生見到大為震驚，抱住半埋喺沙灘入邊嘅妻女屍體，大叫救命。嗰時喺商業電台發射塔上邊嘅黃姓職員聽到呼叫聲，所以就上前去探個究竟。悲痛嘅蘇先生就請職員代為報警，咁啱就遇到發射站嘅電話失靈，於是職員就用無線電要求遠在廣播道嘅商業電台由商台代為報警㗎。冇幾耐，警員就接報到場，發現3具屍體，相信係俾潮水沖上沙灘嘅。蘇先生嘅妻子陳慧珠身穿整齊藍色嘅衣服，而大女就着住深紅色嘅花衫，細女就着住深綠色嘅花衫。警員到場更加發現3名死者嘅腰間係用孭帶嘅4條繩纏埋一齊。換句話嚟講，係蘇太一心尋死，打算要2個女一齊死，但係又驚佢哋逃走，所以就好狼狽咁樣將佢哋2個同自己綁埋一齊，然之後一齊跳海自殺。一對無辜嘅細路女就咁成為媽媽嘅陪葬品。點解可以咁狠心呢？驗屍之後發現3個人都係遇溺死亡嘅，死咗大概都有2日，屍身已經發脹啦。喺4點幾嘅時候仵作就將屍體抬走咗啦。好啦，我哋翻到嚟現場啦。頭先嘅資料圖片呢，即係喺故事講緊嘅途中呢，咁我哋就分別有見到幾張嘅圖片啦。咁就係分別係有見到陳慧珠抱住2個小朋友嘅一張嘅相片啦。咁亦都係見到佢哋當時被發現喺石灘上邊嘅一啲嘅屍體啦，咁樣。咁屍體圖片呢，咁亦都係見到佢哋呢係纏埋一齊嘅。即係如果你大家驚嘅話，我就唔再喺度 show出嚟啦。咁其實咧，原來事緣呢就係因為個丈夫咧係重男輕女啊，咁所以咧先至係引致到呢一個嘅悲劇發生嘅咁樣。啲婆婆咧其實佢係有幾個嘅講法嘅。有啲嘅婆婆咧就話聽到咧佢就喺睇住佢喺石灘嗰度咧就乜嘢都冇做，就咁就望住個海。有一啲人咧就話見到佢咧就係會喺石灘嗰度咧就會係喊嘅，但係咧就冇人話見到佢抱住小朋友，淨係見到陳慧珠本人嘅靈體啫。好啦，咁仲有咧就係原來咧都仲係有後續嘅喎，係關於佢先生嘅一啲嘅後續嘅喎。咁咧就亦都係有一個係有2個嘅版本嘅。咁我哋可以聽埋佢先生到底個後續係點樣樣啦。由於呢一次嘅悲劇之後，仲有一個延伸嘅故事㗎，就係話蘇先生因為發現妻女自殺之後，由於太過激動，引致到精神出現問題，更加當時有報紙報道佢係精神失常添。佢被送到去瑪麗醫院嘅心理病房留醫，連日嚟都情緒低落，
而且非常之後悔。佢自責唔應該經常責罵自己嘅妻子，亦都唔應該強求要生仔。喺醫院期間，蘇先生嘅兄長同埋外父都嚟過探佢。有人同記者透露過佢嘅家庭悲劇，其實喺好早之前就已經種下禍根。原來蘇太第一胎，蘇先生知道係女嘅時候，就已經唔肯去醫院探望妻女。可想而知，佢嘅思想係真係比想象之中嚴重同埋厲害得多㗎。後來經女家嘅親友勸喻，佢先至去醫院探望㗎咋。由此可見，當佢太太生第二胎都係女嘅時候，佢嘅反應應該就真係更差啦。陳慧珠嘅家人曾經向記者透露過，每一次陳慧珠遭受到丈夫嘅責罵之後，其實都好少反駁㗎，淨係會將佢埋藏喺心入邊。相信呢一次係真係好嬲，先至會做出傻事嘅。好啦，咁我哋亦都係翻到嚟呢個嘅現場啦。個嘅蘇先生呢，有曾經一段時間呢，就係覺得好自責啦，都係有街坊呢，就係話呢一個蘇先生呢，佢之後呢，係有翻到去坪洲嗰度呢，咁係另外再娶咗兩個嘅女仔。即係分別娶咗兩個女仔啦，即係喺阿陳慧珠死咗之後，咁呢兩名嘅女子呢，好似都係分別生咗兩個女。其實佢一共佢嘅人生入邊係生咗1、2、3、4、5、6個女。街坊呢就話呢一件事呢，其實都係命嚟嘅，即係生唔到仔，其實都係命嚟嘅咁樣咯。就算你揾個第二個老婆去生仔，都依然係生女咁樣。但係咧，原來事緣呢，亦都係有另一個版本嘅傳聞，係關於呢一單嘅有3母女自殺嘅案件嘅。咁原來呢，有傳聞呢，就係阿陳慧珠呢個太太呢，佢係已經發現自己呢係懷有身孕，就係阿陳慧珠知道自己呢第3胎呢就係仔。咁由於佢係經常受佢先生嘅一啲嘅冷言冷語啦，咁而且佢生咗2個女之後呢，個地位係非常之低啊，咁所以呢，佢就類似就係知道自己個肚入邊嗰個係仔嘅時候呢，咁佢就係抱住呢一個仔，即係佢已經係知道自己個肚入邊係有個仔，咁所以呢，就係帶住呢2個女去到石灘上邊，係進行一個世紀最大嘅報復。所以咧，其實陳慧珠咧，佢有一個傳聞就係話陳慧珠佢根本唔單止係殺咗佢2個女，佢係殺埋佢自己肚入邊未出世嘅嗰個男嬰，而嗰個就係阿蘇先生嘅唯一一個，有可能就係佢唯一一個嘅親生仔咯。咁所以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強大嘅一個報復嘅心態咯。其實呢一件事呢，一直都係可以話係一個兩公婆入邊嘅一啲嘅內心嘅一啲嘅潛伏嚟嘅，即係其實互相就睇對方唔順眼，但係唔係因為唔愛喎，係因為一啲傳統觀念上嘅問題而令到陳慧珠犯下一個咁嚴重嘅錯誤，而且仲要係到死嘅時候都係有一個咁強大嘅報復心。咁其實都係成件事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悲劇啦。咁如果講到悲劇嘅話呢，除咗呢一單係好出名嘅坪洲悲劇之外呢，原來仲有一單，亦都係發生喺坪洲嘅一單嘅悲劇。好啦，跟住我嚟緊呢一單呢，講嘅呢亦都係一單嘅家庭悲劇嚟嘅。咁就係全香港第一單嘅做底藏屍案。咁呢，原來就係發生喺坪洲嘅做底藏屍案嘅現場呢，佢以前呢係一間嘅魚蛋檔嚟嘅，魚蛋粉檔嚟嘅。咁係啦。佢以前咧係一單魚蛋粉嘅鋪頭嘅檔嚟嘅，咁而家咧呢一單嘅魚蛋粉鋪頭檔咧就已經係改建成為一個賣生果嘅間嘅鋪頭。嗰個案件咧就係佢嘅女婿咧就係殺咗自己嘅女婿殺咗佢自己嘅外母。佢呢一個嘅外母咧就係本身咧佢就喺內地落嚟嘅，咁就帶住咗2個女。咁個大女咧就係我哋而家相片入邊見到嘅呢一位嘅女士啦。外母咧其實就大概係50零歲嘅一名嘅女子嚟嘅。咁當時嚟到40零歲嘅一個女子嚟嘅。當時咧佢就帶住2個女嚟到香港。咁大女咧就係而
家我哋見到資料圖片上邊嘅呢一位嘅女子啦。咁大女就係大概21、22歲咁樣嘅，咁而細女咧就係大概得10歲左右嘅啫。咁啊兩個女咧個年紀相差得比較大一啲嘅。咁佢初頭咧嚟香港嘅時候咧就係跟佢嘅老公就嫁落嚟香港嘅。咁但係佢呢一個嘅老公咧帶咗佢落嚟香港之後咧就係潛逃咗翻去內地，就總之就走咗路啦咁樣。死者啦呢一位嘅女士咧，咁佢就係帶住兩個女咧，就係獨自喺呢個坪洲嗰度咧，就結識咗呢一位嘅開魚蛋檔嘅呢一名嘅呢一個嘅可以話係兇手啦，即係就結識咗佢嘅女婿啦。跟住佢個女咧就係同呢一個嘅魚蛋檔嘅老闆咧，咁就係相交甚歡啊咁樣。咁慢慢咧佢哋就拍拖，跟住咧就好快就結咗婚咁樣。呢一個嘅丈夫咧其實都幾好人㗎喎。咁原來咧啲街坊咧都話佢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好好先生嚟㗎。咁個為人又老老實實咁樣。大家咧就會覺得其實佢會唔會係同佢嘅老婆係咪會唔係咁啱呢？所以先至會殺咗自己嘅外母呢？咁原來呢個事件呢，就係由於佢同個老婆呢，其實係好夾嘅。即係好好嘅，亦都係非常之相愛嘅。咁但係咧，佢呢個嘅外母咧，佢就唔係咁中意佢呢一個嘅開魚蛋檔嘅呢一個嘅老闆啦。咁啊，因為覺得佢揾錢比較少，但係其實咧都已經揾得都唔算少噶啦喎。咁據講咧，就係呢個魚蛋檔嘅老闆咧，每一日咧都會俾1蚊嘅零用錢咧，就俾佢呢一個嘅外母咧，就會係去買字花嘅。咁然而咧，除咗買字花之外咧，咁呢個外母咧食啊住啊，咁都係喺呢個魚蛋檔嘅老闆咧一手包辦嘅，可以就話係呢個魚蛋檔嘅老闆咧就養晒佢老婆全家嘅，成個外家咁樣嘅。街坊咧都已經係講就話佢呢個外母咧就係有一個問題嘅，就係佢好中意去賭錢。咁原來咧佢喺佢嫁佢呢個女俾呢一個魚蛋檔嘅老闆之前咧，咁原來就已經係欠落一身嘅賭債，佢就成日都要佢呢個女婿咧就幫佢去還錢咁樣。咁啊，你還得多嘅時候咧，咁其實自然就會係有啲嘅，即係就自然會有啲嘅微言啦咁樣。魚蛋檔嘅老闆咧都會覺得算啦，愛屋及烏咁樣，咁不如就都係算啦，還得幾多次就還幾多次啦咁樣。咁據講咧有一次咧，就係呢一個魚蛋檔嘅老闆咧，咁佢就係朝頭早啊，咁佢個外母咧自己一個人咧就走上去佢魚蛋檔嗰度咧，就係又問佢攞錢啊。咁然之後咧，咁佢呢一個嘅魚蛋檔老闆咧，即係朝頭早，喂，晨早流流你就問我攞錢。咁所以佢咧就唔想俾啦。咁點知咧佢唔想俾呢一個嘅外母之際咧，咁佢個外母咧就走去咧就搗亂佢間魚蛋檔，就將嗰啲碗碗碟碟啊打爛晒喎，喺度食緊魚蛋粉嘅人嘅。咁咧佢咁樣喺度搗亂咧，咁所有魚蛋食緊魚蛋粉嘅人就梗係紛紛走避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咁冇辦法啦，咁佢個女婿咧就死死地氣咁樣咧就俾咗5蚊定唔知俾咗10蚊佢嘅。就總之就係叫佢算啦咁。總之就係受完一肚子嘅氣之後，又打爛晒佢啲嘢，搞到佢冇得開檔做生意，咁仲要俾錢個外母，咁其實就已經係即係兩個人嘅關係就已經越嚟越差㗎啦咁樣。咁據講咧就有一次，咁呢一個嘅女婿咧，佢就係要去呢一個西環嗰一頭咧，就要去辦貨。咁喺辦貨嘅時候咧，咁佢就識咗2個嘅食白粉嘅人。即係2個嘅導遊啦，識咗2個嘅導遊，咁佢就同呢2個導遊咧就呻自己個外母咧就係比較麻煩啊咁樣。就平時咧佢老婆咧已經係大咗肚㗎啦，咁啊佢就同呢2個導遊咧就呻就話原來咧。佢呢個外母咧，除咗成日問佢攞錢不特止，仲要成日逼佢個老婆咧就去改嫁一啲更加有錢嘅人。咁所以咧，佢就都覺得呢個外母咧非常之煩厭啊咁樣。曾經有講過咧，就係話佢呢個嘅外母咧，就為咗佢老婆同佢離婚咧，因為佢老婆當時係有小朋友嘅。咁咧佢就曾經咧係對佢一個大咗肚嘅呢個老婆咧，即係佢自己個女啦，係進行呢個拳打腳踢，即係就係想踢到佢個女小產，然之後咧就等佢哋2個離婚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佢個外母都非常之都非常之狠辣啊嚇咁樣。咁佢就係同呢2個嘅導遊咧就呻，就係話個外母咁樣真係衰啦咁樣啦。咁點知呢2個導遊咧就同呢一個嘅魚蛋檔嘅老闆，即係同個女婿講咧，就係話你想搞掂你外母好簡單啫，佢有方法咁樣啦。女婿咧佢就用咗70蚊。
係啦，就用咗70蚊，就係俾咗呢兩個嘅導遊，就係睇下佢會點樣去解決嘅佢嘅外母。結果呢，呢兩個導遊呢，就真係嗰日嘅夜晚黑呢，就係呃咗佢嘅外母呢，就入咗去魚蛋檔入邊啦，然之後呢，就對佢呢進行呢一個嘅廝殺。咁當時咧，據講就係有一個看更啦，有個打更佬咧，就係聽到有人嘅慘叫聲嘅。咁所以咧，佢就特登就去呢個魚蛋檔嘅門口嗰度睇，就去睇下發生咩事啦。咁佢發現咧，就有一個人咧，就躡手躡腳咁樣喺個魚蛋檔度行出嚟。佢就發現咧，呢個魚蛋檔行出嚟嘅人咧，就係個女婿。咁佢就即刻打更佬咧，就上去問下佢個女婿啦。咁就問佢發生咩事啊？點解咁嘈嘅咁樣？咁佢個女婿咧就話啦，佢話哦，佢個外母攞刀斬佢啊咁樣，咁就斬傷咗佢，咁仲向呢個看更咧就 show 咗佢自己腳上面嘅一啲嘅被刀斬嘅一啲嘅疤痕先咁樣。打更佬咧都已經係引起懷疑㗎啦，因為呢個打更佬嘅證供咧就係話佢當時咧見到呢一位魚蛋檔嘅女婿咧，佢就已經係覺得佢好奇怪，而且咧事後咧佢就見到呢個魚蛋檔嘅女婿咧係同佢個老婆咧拉拉扯扯咁樣咧翻入屋嘅咁樣，咁咧就引起呢一個差人嘅就引起呢個打更佬嘅懷疑。當時咧其實發生咗啲咩事咧？呢單案其實已經審咗㗎啦。咁就係當時咧就係佢呢一個嘅佢聘請咗兩個導遊啦，咁就用咗70蚊就真係殺咗佢嘅外母。咁殺咗佢嘅外母之後咧，咁佢就將佢外母嘅屍體咧就係放咗喺自己魚蛋檔嘅灶底嗰度。咁然之後咧，仲要係揾啲嘅紅毛泥咧去擁住咗佢。咁所以咧就係第一單香港嘅灶底藏屍案呢，就係喺坪洲嗰度發生。咁最後呢一單案呢，就當然係因為呢一個魚蛋檔嘅老闆就行徑閃縮啦，咁所以最後呢單案呢，亦都係俾人揭發咗嘅。咁亦都係有仵作啦，亦都係有驗屍官呢，就去到現場呢，就鑿開咗個灶底呢，就揾到呢條屍出嚟嘅。咁嗱，呢一單嘅案件呢，最令人哋覺得不忿嘅地方呢，就係當時呢59年呢，原來殺人呢係被判死刑㗎。咁呢一位魚蛋檔嘅老闆呢，咁佢亦都係當時係被判死刑啦。咁當時咧坪洲咧有好多嘅街坊呢，都非常之有情有義啊。咁就係幫佢呢，就係寫咗好多嘅求情信，咁就係話覺得個外母咧其實都死有餘辜嘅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希望個官咧就係酌情啦咁樣，就唔好等佢即係判死刑咁慘咁樣。有一點咧就係令到人哋爭議嘅就係呢一單嘅案件咧，咁啱啱我哋所講嘅咁耐咧，咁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呢一位嘅魚蛋檔嘅東主咧，佢係聘請咗2名嘅殺手。咁其實就係嗰2名嘅導遊啦，咁呢2名嘅導遊咧係從來都冇俾律政司起訴㗎，係啊，但係我哋就唔知點解，冇人知道點解呢2名嘅殺手，佢明明係落手嘅嗰一位，但係佢係冇被起訴不特止。咁之後嗰啲報紙咧，其實都好少話，好少有寫有呢2名嘅男子嘅出現嘅，咁就將嗰啲罪狀咧就全部都係入晒落去呢一個嘅女婿嗰度。咁好彩就係因為有街坊嘅求情啦，咁呢一名嘅女婿咧，佢後尾好似服完刑之後咧，佢係出翻嚟繼續喺坪洲，好似冇喺坪洲嗰度生活啦，就入咗市區嗰度生活咯。咁而家都應該我唔知已經過咗身未啦，因為都已經係59年嘅事，距離而家都50幾年啦。我諗如果佢而家仲在生嘅話，都應該80幾90歲啦。咁所以呢一單都係一單比較轟動，當時比較轟動係發生喺坪洲嘅事件啦，一單嘅比較恐怖嘅一單嘅案件啦咁樣。12年嘅監，但係點解我會話個兇手出翻嚟呢？係因為阿雲海先生呢，佢係去咗坪洲嗰度做呢個家訪嘅，唔係做呢個探訪嘅。咁呢入邊呢就有啲街坊呢，就係話知道嗰個東主咧係已經放咗出嚟，而且咧仲係出咗去出邊嗰度，就冇再翻坪洲嗰度住咯。咁所以其實嗰一手嘅資料就係來自於坪洲嘅街坊嘅咁樣。
有啲嘅平洲嘅街坊呢，佢都曾經會分享翻呢，就係啱啱我哋所講平洲呢，曾經有一段時間呢，佢係有呢個火柴廠，而且呢係非常之蓬勃噶嘛。咁原來咧呢間嘅火柴廠呢，曾經喺日治時期呢，都有做過日軍嘅一啲嘅office 㗎，即係做過日軍嘅辦公室㗎。咁所以呢，當時呢，亦都係有好多人呢，就係不服日軍呢，咁就係俾佢喺嗰度處決嘅。咁因此呢，平洲呢，亦都係磨上一片嘅紅色嘅一片嘅色彩啦，即係都係有一個比較血腥嘅歷史。就係喺火柴廠嗰度嘅，咁而家個火柴廠咧都仲係有人喺度看守住嘅嚇，即係咁就當然就係得返一個伯伯喺嗰度做一個類似看更咁樣，咁佢就係鎖住咗唔俾人哋入去嘅。咁如果你哋想去平洲去做一啲嘅觀光嘅話呢，咁就只能夠係喺鐵絲網出邊遠遠咁樣去懷緬呢一件歷史事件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呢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個星期五同樣時間呢就再同大家見面啦。咁希望大家如果有任何嘅靈異故事呢，都可以上嚟同我分享嘅。咁如果你冇靈異事件嘅話呢，咁就可以同你自己身邊嘅朋友 share 下水草姐姐嘅一啲嘅直播片段啦。咁就睇下佢哋會唔會有靈異事件。咁如果佢哋有靈異事件嘅話呢，咁大家就有耳福啦吓。好啦，咁我哋今個星期五水草特約呢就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個星期五同樣時間再見大家。希望大家會 subscribe 我唔加水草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ollow 我嘅 Facebook fan page， 仲有我嘅 IG。下個星期五同樣時間再見大家，拜拜。